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阿 Ken， 今日咧嚟到中山坦洲啊，金大世紀城呢邊啊。咁其實呢個樓盤有好多人覺得佢嘅位置咧唔係特別之靠近珠海啊，好似裕豐啊、中澳啊、佳景啊咁樣啊，可能一步到位啊，真係叫做幾十米咧就過珠海。相對比分呢個樓盤確實咧又唔係特別之靠近珠海嘅。仲有咧佢嘅價錢咧，有啲人都覺得比較貴，15,000幾、16,000幾都有，係嘛？同佳景咧真係有得對比嘅，係啦。咁其實人哋點解會賣呢個價呢？而且個位置又唔係特別之靠近珠海，仲可以賣得咁好呢？咁其實佢都有佢自己嘅優勢。當然啦，我哋今日呢條片咧都會將一啲真實好嘅、唔好嘅一啲情況都話俾大家知下。首先講到位置啊，確實咧佢唔係特別之靠近珠海，但係去到珠海嘅一啲距離咧又唔係特別之遠嘅，大概咧你係6-7分鐘左右你就可以去到南屏啊、新香洲啊，咁其實都可以去晒㗎啦。所以佢個位置屬於係比較中心啲一個位置嚇，去到坦洲咩地方大概都係6-7分鐘到嚇。咁就算去到優越城嗰度咧，其實都係6-7分鐘左右。所以佢個位置方面咧，相對於你喺坦洲呢邊居住嘅一個情況嚟講咧，係比較方便去到坦洲其他嗰啲地方嘅，係啦，就唔係好極端嗰一種啊。跟住咧，佢呢邊仲有個優勢就係佢門口有一個中港嘅一啲巴士俾你搭車去到港珠澳、去到香港或者澳門俾我哋搭車翻去係比較方便嘅。仲有咧，佢樓下自己嘅一啲商業街嘅一啲情況，即係大商嘅情況係比較理想啊。基本上我哋門口呢一條商業街咧，佢個營業情況咧係已經開晒㗎啦。咁當然啦，只係限於佢門口大門口呢一邊嘅呢條商業街嘅啫。咁如果往後面走拐彎處嗰啲鋪位咧，暫時亦都係未開嘅。包括對面咧，對面我哋呢一條路嘅對面呢一笪落去咧，咁其實都係一啲汽修鋪啊、食材鋪啊咁樣為主嘅，就冇其他嗰啲商業。咁呢一個問題，咁其實喺坦洲嚟講，我覺得問題唔大㗎嚇，因為基本上喺坦洲咧，相隔一個燈口咧，個區別都好大，所以喺我哋呢邊大概咧行路500-600米度啊，去到我哋嗰個富景樓下嗰一邊嘅話咧，就非常之旺。你想食啲即係唔同嘅一啲叫做餐飲鋪啦，咁其實好多嘅，包括大排檔啊，好多宵夜檔啊，都喺嗰邊比較集中。或者要買餸嘅話，我哋前面嗰個嗰個十字路口右轉落去，去到我哋嘅七村市場嗰度，大概係300-400米度啦，就可以喺嗰度咧買一啲新鮮嘅蔬果肉類啊，就會比較方便嘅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周邊情況嘅一啲即係講解啦。陣間我哋仲會入到去我哋嘅園林咧，睇一睇佢嘅園林如何。因為喺坦洲住咧係冇公園嘅。如果你嘅園林夠大夠靚OK 嘅話，咁其實呢個小區咧就值得你喺坦洲去留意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去我哋嘅小區先。依家我入到嚟咧就係小區內園入面嚇。咁其實成個小區園林咧，大家可以通過鏡頭咁樣轉一圈，我哋轉一圈其實 feel 到咧，咁其實係個綠化同埋一啲樓間距嘅一啲排布都係比較合理嘅。咁其實成個小區佔地咧係有8.3萬平嘅。咁相當於你行落嚟嘅話，相當於一個公園咁樣㗎，係比較舒服嘅一個環境。咁其實小區除咗園林，佢做得比較豐富一啲綠植嘅品種咁其實有泳池嘅。樓下有個泳池就喺呢個位置，但係依家未開可能呢個月嘅月底咧應該都會開㗎啦，6月份啦。咁仲有咧就係會有網球場啦，包括細路仔玩嘅一啲娛樂設施啦，包括最基本嘅康體設施，乒乓球台嗰啲咁其實呢啲最基本嘅就有㗎啦。咁你話一啲健身會所咁其實就未有嘅。咁呢一個可能就有少少遺憾嚇。咁小區嘅話咧，一共咧係有19棟建築。咁我哋陣間去拍咧就係去到我哋呢一棟樓王。點解叫樓王呢？因為佢位於小區嘅一啲中間位咁就兩邊嘅一個園林景觀啦，佢都可以睇到啦，就比較有啲優勢嘅。同埋咧面積嘅話，中大面積為主中大面積。咁關價嘅話咧，大概係16,000幾到17,000幾左右，大精裝修咁收樓時間依家嘅話咧係現樓嘅一個情況啦，買到之後就可以收樓噶啦，大裝修嘅。就會比較理想啲咁其實喺坦洲居住嘅話咧，我哋有一個問題就係你需要有一個園林比較大嘅小區，因為點解咧？之前有條片咧我都有講到嘅就係喺坦洲咧係冇咩啲公園嘅，冇咩公園咁。
冇公園嘅情況下，你想要去散步或者跑下步啊咁樣，就需要自己嘅園林咧夠大先得嘅。所以呢個樓盤佢可以俾到你呢啲優勢啊，亦都係佢價錢賣得貴啲嘅一個原因之一啦。咁仲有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嘅交標方面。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去我哋嘅19棟啦，去拍一拍佢嘅板房啊，同埋測評下啲單位嘅一啲優缺點先。依家我就上到我哋嘅10樓嚇，嚟睇一睇我哋嘅實景嘅單位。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就我哋141方啊，做到咧係5房啊。呢度寫4，因為呢度有間送嘅房間咧，佢又冇計入去嘅啊。咁就係2廳啦，一個餐廳，一個飯廳，2個陽台啊。跟住咧就有3個洗手間啊。咁我哋依家入嚟睇睇。首先入門呢個位置咧，子母門嚟嘅嚇，雙開嘅子母門。咁呢啲都係交樓標準㗎啦，咁就係一啲比較實淨嘅一啲防火門啦。咁當然啦，我覺得呢個防火門嘅一啲即係嗰個質量方面咧，算中等，唔算話特別之高檔啊。因為之前有見過我其他片，即係去到金灣拍嗰個保利嗰個咧，成咁厚嘅一個防火門咧就好誇張嘅，實木嘅，嗰個就好貴㗎啦。嚟到呢個位置咧，通常我哋會擺下啲鞋櫃啊嘛。咁其實呢度依家呢個位咧，好似擺鞋櫃又唔係好適合喎。或者你可以擺出面啦，但係出面個空間咧，有啲時候驚擺唔到太多啊嘛。咁佢送嘅呢間房咧，就可以體現出嚟佢嘅一個價值啊。你可以做一個雜物房，或者咧做一個擺鞋嘅鞋櫃都 OK 嘅。或者咧可以做一間茶室啦，都 OK 噶啦，所以睇翻大家去做呢一間咧，你可以定義為功能房咁一個咧就係呢間房嘅價值啦。雖然話唔係好方正嚇，睇落會有啲心尖八角但係送噶嘛，送嘅冇所謂啦我哋嚟到一個餐廳同埋客廳位呢邊咁我哋依家咧先睇睇個景先睇睇個景。呢度咧係朝南向嘅景觀，19棟呢邊睇出去咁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泳池景啦，泳池同埋咧我哋朝南向呢邊嘅一個園林景觀嘅一部分啦，係可以睇到嘅大門口不過可以睇到樓下嘅一個專用巴士係嘛，幾時過嚟幾時走嚟都可以睇到所以話依家咧嗰個時間表都可以即係大家可以知悉嘅依家再睇一睇嗰個廚房呢邊嘅一啲交樓標準係喎，再睇下呢邊嘅景觀未睇。呢邊係我哋朝北向㗎，朝北向嘅景觀。朝北向嘅景觀咧，就以我哋嘅一啲綠植為主啦。成個朝北向呢邊嘅一個園林跟住樓下咧嗰個網球場都可以睇到㗎仲有個幼兒園啦。如果小朋友想要入讀幼兒園都比較方便嘅佢呢邊嘅話咧，仲送埋你全屋嘅呢一個空調就比較好嘅唔使你去裝啲空調咁呢一度咧就我哋廚房啦，成個廚房空間咧係非常大，功能區咧切洗，跟住炒完之後有位放啦，跟住呢邊咧仲有個冰箱位同埋咧佢嘅3件套咧都係老闆嘅一個品牌嘅。煤氣灶抽油煙機同埋嗰個消毒碗櫃都係有噶啦。同埋咧佢有一個咩嗰個垃圾處理器，即係我哋有啲食物嘅殘渣或者你洗完菜切完菜有啲唔要嘅，可以擺落去呢一個處理器入面咧，佢會粉碎咗佢，跟住咧排走嘅就喺呢一個口呢邊入去撳呢個掣就得㗎啦，一撳咧佢就會運作㗎啦呢一度嘅話咧就冇淨水器嘅，需要自己裝嘅係啦。咁交樓標準呢啲櫥櫃全部都有㗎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啲細節方面嘅一啲體驗啦跟住我哋嘅一啲餐廳嘅空間，大家可以 feel 到㗎啦，唔使多講㗎啦，係夠闊嘅夠細舒適嘅啦，坐喺度睇電視個空間距離咧 OK 嘅。重點咧，我哋睇睇啲休息區嘅空間啦，同埋一啲格局咁首先第一間房個空間咧唔算特別之大嘅，咁大概你米半嘅床咧，可以睇到呢2個插座位咧，一擺落去嘅話咧，就會比較逼啲嘅，所以我建議咧就擺一啲細張嘅床，大概米2、米3左右會比較舒服，有個位咧俾你擺呢一個衣櫃嘛，同埋佢飄窗打晒啦。飄窗咧啲房間嘅話打晒
啊，呢度咧就係第三間房，第三間呢一間咧，我哋國內比較興叫咧係叫做長輩房啊。呢個咧屬於第一間套房啊。咁老人家住喺度嘅話咧，有個獨立嘅洗手間俾佢哋用啦，啊就會比較方便啲嘅，唔使行咁遠啊。咁其實空間預留 OK 嘅呢間房，你就算擺一張米半嘅床落去啦，咁三邊6床位係最基本嘅啦。跟住呢度咧，仲擺咗個衣櫃嘅一個位置喺度啦。咁大家可以 feel 到擺咗衣櫃咧都有咁闊嘅空間嚇。佢門後面咧仲做咗櫃嘅啊，所以呢一個空間嘅預留嘅利用咧係比較 OK 嘅啊。跟住嚟到呢個洗手間呢邊咧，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啊。咁呢啲鏡櫃啊、洗手盆呢啲嘢全部都有晒噶啦啊，而且唔係暗廁嚇，唔係暗廁。咁呢一個咧呢間房 OK 嘅。再嚟到我哋嘅呢一個洗手間，公共洗手間。咁呢邊嘅飄窗佢冇打嘅，咁空間咧大家可以 feel 下。我大概係擺2間左右啫，喺度展示嘅空間預留咧都 OK 嘅啊。咁再嚟到我哋第4間房嚇，冇聽錯係第4間。除咗套房嘅空間咧，咁其他嗰啲房間嘅空間我話吐槽啲嘅，係比較細少少嘅嚇。咁其實都夠用。咁你話啲小朋友住啊，或者係大啲嘅小朋友住啊，都係冇問題嘅，係啊。因為啲衣物啊各方面嚟講嘅話咧，就冇咁多啊嘛。咁呢邊仲可以擺個櫃。再嚟咧就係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啊，咁主人房要重點講下啦。咁呢一排嘅一啲衣櫃咧就唔係交樓標準嚇，但係咧佢可以做咁樣嘅設計咁樣做過嚟嘅。咁到時擺一張米八2米嘅床，咁其實我預計應該都係呢個位嚟到呢度左右啦，因為呢一張床咧一定會有啲縮水噶啦咁其實都夠嘅，3邊6床位啊。咁呢邊睇落去咧就係我哋嘅泳池啦，呢一邊咁係比較 OK 嘅個景觀視野。如果係介意樓蒙樓嘅街坊朋友喺呢啲樓間距嘅情況下咧，咁你又唔使驚嘅，因為比較遠，本身啲玻璃佢會起到一啲即係嗰個防窺嘅一啲功能㗎嚇。咁我哋呢個位置，如果有啲人介意咧，直對住嗰個床嘅話，個廁所你可以做個衣帽間，做喺呢個位置咁其實變相呢個位咧，咁到時就會收窄咯所以呢一個設計又好又唔好跟住嚟到呢一間洗手間，哇，好似一間房咁樣嘅，即係你講得誇張啲，呢間洗手間同隔離嗰間房差唔多大你見到嘅呢個浴缸咧送俾你嘅，膠標嚟嘅，冇話送啦，膠標嚟嘅都係箭牌衛浴嘅一個品牌啦。我哋有好多香港嘅街坊朋友咧，就平時都會問，哇，咁大嘅一啲洋樓點解冇個浴缸個位咧？咁呢度佢做到俾你嘅咁呢個浴缸個位置佢其實係一個贈送位嚟嘅，飄窗咁佢 book 咗擺咗一部咁樣嘅浴缸咧就啱好咁成個洗手間空間又比較大，呢啲洗手盆都做咗2個所以呢成個141方嘅一個單位咧，即係講得誇張啲咧，你叫佢豪宅咁樣嘅一啲標準咧都唔為過嘅。加上金大嘅一啲交標，亦都唔會太差啦。喺坦洲，除咗一個街景，我話呢邊嘅一啲交標屬於第2噶啦算係 OK 噶啦所以呢一集我哋要分享嘅呢一個金大呢邊嘅樓王咧，到呢度就已經差唔多，有啲好嘅唔好嘅我哋都講咗啦咁我哋呢一集嘅視頻內容咧就到呢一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